今朝我一起身咧，除咗 IG 用唔到之後，Facebook 都用唔到，即係簡單講全部Face 都用唔到噶啦。我或者先遲少少啦，可能過一兩日啦，我睇下點樣，我順便當休息下。過一兩日我就先開睇下有冇開過2.0啦，開個版本係後備嘅 backup 嘅帳號啦。咁如果係嘅，如果真係開咗，我會喺 YouTube 啦，同埋喺 Patreon 同大家講啦。咁你哋就再幫我分享啦。我未決定開唔開，因為有時覺得都唔開，不如算啦，就係做下 live 算。咁啊唔使講咁多嘢。咁到時再睇下啦。我可能應該正常都會開個2.0嘅，咁到時睇一睇啦。咁如果我真係開咗咧，咁我係會喺 YouTube 度講嘅。咁到時所以大家記得如果你唔係我 Patreon 嘅朋友，你就記得睇住 YouTube 啦。咁我 YouTube 好似今日咁樣，我喺直播之前，我今日早上定晏晝已經有 post 咗一個短文嘅啦。其實就係呢幅圖啦，咁就係話停咗權啦。咁所以如果你有睇YouTube 嘅，應該會知啦。咁如果唔知你就知今日知啦，咁就記得睇翻。另外有一點我想喺叫做傾股票公投之前，就認真咁講一講。而家嘅 Facebook 咧好恐怖，IG 啊 Facebook 好恐怖，就係話好多騙子，超多騙子。大家真係要小心啲騙子，包括第一咧，你要記住啊，即係大家如果睇記住，第一我唔會主動 PM 你，我一定唔會主動 PM 你嘅。除非你 PM 我之後回覆你，咁呢個係另計，但係我唔會主動 PM 呢個第一點。第二點，我唔會同你講任何股票嘅嘢嘅。就算你 PM 我或者我 PM 你咧，我都唔會同你講任何股票嘅嘢。有啲人應該會知㗎啦。如果佢哋問我股票嘅嘢，我通常會覆一句就係我哋唔會私底下討論任何股票嘅嘢嘅。係啦，即係你會講下你啲人生經歷啊 OK 嘅，但係你如果同我講股票咧，我一定係唔會私底下討論嘅。咁所以我更加唔會叫你買啲咩細價股嘅。咁呢個要小心。如果你好不幸地受騙子咁樣俾人呃咗錢咧，咁我建議你報警。咁講清楚你係俾嗰啲騙子呃啦，咁當然唔係俾我啦，我就完全冇做呢啲嘢嘅。咁我遲少少啦，甚至乎我遲少少應該都揾警署去報案，備咗案先。我 even 我今日咧有朋友收我send 咗幅圖俾我，好誇張，佢就係話有個假嘅 page 咧扮晒我啦，跟住就話個專業咧，即係嗰個 page 用唔到啦。咁呢個就係一個類似後備，或者呢個係一個新嘅 page 咁樣叫大家 follow 咯。咁我只能夠講呢個世界實在太恐怖，咁大家自己小心啲。咁有咩事咧？如果你唔肯定咧，如果因為我而家 Facebook、IG 用唔到，你唔肯定你就 YouTube 可以問一問我啦。如果覺得呢條片幫到你嘅，就快啲嚟訂閱我嘅 YouTube channel 啦。